我唔知啊，我見佢應該有攞個叉嚟嘅。咁恐怖！係啊，但係佢已經抌咗啩，我唔知咧。冇咁多隻叉，我攞咗隻仲呢個擺住啊！你食啦，我食呢個。你食一啖啊？唔緊。你要唔要茶？我有水啊！你有水？跟住再唔係嘅話，又因為好似但係廣州又唔啱，因為廣州好似話天氣好差，然之後早嗰排好似話唔知落雹，跟住又好似唔知颱風咁嘅狀況啦嘛。跟住我喺度諗緊，定係去珠海咧？但我又冇理由一個人去珠海咁目的㗎嘛。珠海，但我唔知嗰度邊度，我冇睇啊。你係邊度啊？你真係搏俾人打，你真係，你真係搏俾人打。呢個片入唔入去㗎？邊度啊？你講㗎？呢個咯，睇下。IG 啊 IG。都撳唔到啊！我睇唔到 IG 喎，而家我部機喺嗰邊拍緊片。我喺度諗緊咩啊？咩撳入去？你俾我睇下。呢個但撳唔到。呢個插電嚟，呢個插電。
佢可能係其實好煩啊，我覺得真係。點解佢啲封唇咁樣㗎？點解 IG 咁煩㗎？點解用都用唔到㗎？講 IG 封唇啦，噏啲下都唔得啊！佢應該要 update 呢個封唇嚇？呢個長毛都係咁嘅喎。咦？邊個唔嚟咩？邊個？死突然間醒我去做咩？係做打開嗰個女仔咯。最尾 update 佢係咪唔嚟？我冇睇到。我幫你 update 啊！我開咗個嘢俾你。下先。會唔會係重複咗我哋之前去嗰啲地方？都唔係啊，個終點站係溪涌，橫跨南山、福田路、鹽田嘅看海轉線。咦？大鵬新區咯，咪就係、唔係又唔係話嗰另外一棟，佢有8個地方㗎嘛，但係即係唔一定係，即係可能有其中一個，但係我得波啦。古樹咩啊？古樹大鵬咪就係我哋之前去嗰邊咩英？大鵬我哋之前去嗰邊咩？你講咩？哎呀，差好多。
生啊嘛，我唔可以喺呢度面前影後生啊。